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堅貼地占星頻道。今日又到我哋4月份嘅星象報道啦，有齊我哋3位，我係 Ida。Hello，我係 Ashley。Hello，我係 Scorpio。兩位好，咁啊好快去到4月啦，咁我哋即係唔好嘥時間啦，直接開始講4月份嘅星象啦。咁啊，首先呢，就係4月2號嘅天秤座滿月咁樣啦。咁就天秤座滿月，咁我講一講嗰個滿月嘅資訊先。咁就係喺4月2號嘅早上10點11分啦，就係太陽白羊座12度對分呢一個天秤座嘅月亮12度。咁啊，其實而家即係其實已經啲行星陸陸續續咁樣去緊白羊座啦。咁即係話其實白羊座嘅能量都好強咁樣。咁啊，只係即係一粒天平嘅月亮咧，係對即係撐住呢一個白羊座星群啦。同時間咧，木星咧順行翻啊嘛，喺巨蟹座順行翻，咁所以咧有一個 T square，即係有一個本位嘅 T 直角出現咗。咁啊，某程度我自己覺得嚇，會同呢一個感情關係或者人際關係上咧，都帶嚟一啲火藥味喎。點睇啊，Scorpio？嗱，咁好啦，咁等我解釋一下個 T 直角佢發生咗咩一回事啦。咁啊喺呢一個滿月咧，就係呢個4月2號嘅，咁啊就呢個滿月咧就喺呢個天秤座嘅12度啦，咁就對分緊呢個白羊座嘅星群。白羊座星群咧就咧牽涉咗呢個太陽啦、呢個土星啦、同埋呢個海王星嘅。咁啊咧同時咧。佢哋咧呢兩個對分相裏面咧，就再夾一個4分相喺呢個巨蟹座嘅木星。咁啊咧呢三個星座咧都係叫做本位星座啦。本位星座咧就會係一個比較比較有動力向前衝啊，要啟動一啲新鮮事物嘅一個星座嚟嘅。爭咗喺唔同範疇去啟動佢哋新嘅事物啦。咁啊嗱。我首先講咗月亮先啦，因為呢個滿月嚟噶嘛。滿月既然喺呢個天秤座嘅時候咧，就會強調緊人際關係上面嘅重新啟動啦。咁啊呢個重新啟動咧，咁滿月得咧，咁佢一定對分住太陽嘅。太陽咧就會喺呢個白羊座。太陽喺你白羊座嘅時候咧，咁啊個人咧嗰個目標咧係會比較明確，比較要揾翻自己嘅主張多少少嘅。再加埋呢個土星亦都同邊界相關嘅行星啦。咁啊呢個太陽合咗呢個土星嘅時候咧，呢一個滿月咧就強調翻一個咧自我邊界嘅設立，同埋咧同對方關係嘅重整嘅。咁啊同時咧呢一對嘅對分相咧就會夾咗一粒咧就係呢個4分相喺呢個巨蟹座嘅木星啊。咁啊木星入呢個巨蟹座咧，雖然個係處於一個良好嘅狀態啦，我哋叫做入旺啊，就係一個 good 嘅狀態啦。咁啊呢個好嘅狀態嘅木星咧，就同時咧就被呢個日月咁嘅干擾嘅時候咧，咁啊尤其是喺一個家庭關係度咧，我哋咧就會見到咧自己可能會期望喺個家庭關係啊，或者喺個伴侶關係裏面咧，就揾翻自己嘅定位啊，揾翻自己嘅需求喺度嘅。咁啊，所以就喺呢個滿月嘅時間咧，咁啊係時候去到反省下自己同身邊人嘅關係啦，同自己屋企嘅關係啦，等等嘅嘢噶啦。咁啊，都係嗰句啦，就俾自己有多少少一個即係空間同情緒執拾咗自己嘅情緒先，咁就以免去到一個情緒有個爆發同埋衝突嘅情況嘅。咁啊，Ashley 點睇啊？我覺得有啲火藥味啊呢單嘢。我覺得但係好似我哋都好講得好保守呢單嘢，好似嗰個火藥味講得好含蓄啊？點睇啊？我覺得呢一個滿月咧，其實會唔會對天秤座月亮天秤座嘅人朋友仔嚟講，其實相對性比較辛苦啲，因為你睇下對面全部都係白羊座，好做自己嘅，咁就會對抗佢嗰種平衡、想平衡啊、想和諧嘅關係嘅狀態咯。咁但係我會覺得，可能如果有個木星巨蟹嘅話，可能即係會有啲幸運啊，或者係會俾啲機會佢可以釋放下情緒，或者抒發自己嘅需要咁樣，令到成件事會即係可能運作得好啲咯，即係唔會係偏向另外一邊咁樣。都嗯，都大係嘅，言而慈可能即係啊。要喊嘅就有得去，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即係，其實我哋都講得幾抽象，可能咧即係到時啊，大家好多事情都係從自己出發，因為白羊座啊嘛，係咪？從自己出發咁樣，可能冇理對方嘅感受或者冇理對方嘅需要，而
且加上有可能有啲情緒出現啊，情緒勒索啊，或者係點樣嘅話咧，可能即係點樣要冷靜，又好難冷靜嘅咁樣，我點樣做會好啲咧？如果喺即係同人嘅關係上有一啲摩擦嘅話，你覺得喺呢啲咁嘅星象之下，可以點樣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因為有陣時有啲人咧，我覺得香港人咧最唔習慣就係好似情緒嘅爆發或者情緒嘅發泄咧，係一個問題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可能有情緒係好正常嘅咁樣，但係可能有個土星喺度點樣限制住，會覺得有情緒係一個問題嚟嘅喎，咁樣即係令到我哋唔能夠好容易或者係好舒適地咁樣抒發到我哋嘅唔開心啊，或者係一啲鬱結啊咁樣，可能會即係會壓住咗，會係比較辛苦咯。我自己反而覺得你係覺得係難於發泄，我反而係覺得佢哋係將啲情緒發泄喺第二樣嘢度咯，即係乜嘢都例如咧，可以攞出嚟批判嗰啲咧，哦，你明唔明啊？由你唔使換咧，鬧翻10年前咧，你對因我唔住嗰為啲。最近 Fred 啦，即係今日碌 Fred 啊，啊，跟住見到個大肚婆嘅視覺啦，咁即係佢聲稱佢係懷孕咁樣啦，就影住自己嘅肚，再再 pan 去嗰啲坐嘅人啦，咁啱嗰個人坐嗰個咧係一個伯伯嚟，唔係叫伯伯，叔叔啦，就坐住關愛座咁樣啦，即係意思就話啊。睇嚟我呢一個車程都冇人會讓座俾我，即係冇得坐噶啦，咁樣即係類似係咁樣咯。即係咁下面啲人就會，即係其實你呢啲都係一個表達同抒發咯，但係就會顯得喺呢個網絡世界面就會不停喺度用啲唔點講好咧，唔係叫做正途或者係唔知點樣講啊。因為佢用咗批鬥中，公係咯，審呢個情批鬥。況啊嘛，佢唔係書法喎，我覺得個分係別係係啦，即係如果佢話佢真係需要坐嘅話，佢應該可能是哇我大肚攰，即係呢啲可能係呢一個 chart，即係呢一個滿月俾我哋嘅啟示，就話你會係用一個傾即係理智或者係誒、叫做合適嘅表達出嚟自己嘅需要。哦，我因為有咗 BB 好攰，需要坐或者坐一坐咁樣，唔知有冇人讓位俾我？我相信應該會有人讓位咯。但係你係咁樣去影人哋瞓晒覺嘅樣喎，跟住之後，睇嚟我呢一程車程都係唔會有人，我都坐唔到噶啦咁樣咯。即係咁樣，我覺得對抒發自己嘅叫心情好似冇乜幫助啦，同埋自己嘅需要都即刻得到唔到幫助。因為如果佢想坐噶嘛，係咪先？但係你咁樣擺上網係對你坐低休息嘅狀態係完全係幫唔到手咯。即係佢哋好似係要性啦，唔係太理係咪即性啦係因為你因為呢下。Ida 話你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可以抒發咗個情緒翻嚟咧？呢個就係我得到一個即係我自己就有種諗法，就係其實你個需要你要知道自己嘅需要之後，再同人講唔係我有呢個需要佢哋嘅需咯。要係好似係要圍爐取暖咯，佢唔係要抒發情緒喎，你明啊？我覺得個分別係咁已經樣，達到咗目的啦，其實佢係已經。咪啊？佢圍爐取暖多過係抒發咯。不過抒發係好難嘅，我會覺得即係話可能佢嗯當下嗰刻即係學你話齋，我阿伯起身咁樣鬧佢咁樣，可能就係即係即係表達佢嘅不滿咁樣。咁呢個都可能係未必係對個關係有益嘅咁樣。但係就圍爐取暖都算唔算係一個抒發嘅模式？我唔肯定啊。不過即係有陣時，我哋真係要了解翻當下啊。如果我哋唔開心、有情緒嘅話咧，盡量就係揾一啲方法去表達啦，或者係去釋放咗咯，而唔係去抑壓咯。因為土星喺嗰度，我驚大家會抑壓咗啊，會話嗯，我為咗你，我要硬淨，我唔可以呻咁多。咁呢啲就可能會令到自己好辛苦咯。到時嘅話，係嗯，冇錯冇錯。冇錯。好，跟住4月嘅10號。咁啊，火星好勁啊，係咪？由雙魚座就去到白羊座，咁啊呢個咧，火星入白羊座咧，就會係持續地為我哋下半個月所有嘢都帶嚟好
澎湃嘅影響，因為咧火星白羊座就係入廟啦，就係、一個好強勢嘅一個位置。咁啊，你知大家知火星係關於行動力啊、勇氣啊，或者係爭執啊、即唔知啊打交咁樣啦吓，咁啊入白 Ivan 羊講嘢好小心好小心唔好講錯嘢。咁啊，去到白羊座就可能係比較有活力啊、有衝勁啊咁樣啦。咁啊過多5日咧，4月15號即係4月中咧。水星都入白羊座啦，就由呢一個雙魚座去到白羊座啦，亦都係比較即係有衝勁啊！到時可能諗嘢快到係冇結果就行動咗，因為加埋火星啊嘛，係咪先？哇，係咪好有 feel 到好有能量咧？因為咧4月17號就要呢個白羊座嘅新月就即係嚟臨啦！哇，我哋頭先同阿 Scorpio 一睇嗰個白羊座新月，噔噔，佢係有幾粒星啊？6粒星係喺白羊座。咁我哋交俾阿 Scorpio 講一講呢一個星象嘅資訊先。係啦，咁剛才都講咗啦，去到大概4月中旬左右咧，咁連續咧就有呢個水星啦，同埋呢個火星咧，都咧一齊咧進入咗呢個白羊座嘅，再加埋呢個月亮都就位啦，就咧變成咗個月亮嘅新月嘅時候咧，咁喺呢個白羊座度嘅星群咧，咁啊總共咧數一數先，嗱，首先就有呢個海王星啦，有呢個水星啦，有呢個火星啦，有呢個土星啦，有呢個月亮啦，同埋太陽一齊都擺埋一齊嘅。咁啊咧喺呢一個聚焦晒全盤嘅能量都擺咗喺呢個白羊座裏面嘅時候咧，咁啊呢件事就自然係火氣旺噶啦。咁啊呢種火氣旺咧，咁啊嗱有個人嘅層面咧，剛才已經講咗啦。咁剛才嗰個新月剛才個滿月啦，呢個天秤座滿月咧，已經係強調嗰一個關係上嘅重整啦，或者設立翻自己邊界啦。跟住之後咧，我比較相信嚟到呢個白羊座新月嘅時候咧，我相信呢個影響咧就已經從住呢個個人嘅角度咧，會慢慢提升到呢個整體社會嘅角度都係唔出奇嘅，因為咧同時我哋係有世代嘅行星咧2粒，至少有2粒嘅世代行星都擺咗喺啲白羊座，得嚟仲係緊密咁啊合上緊呢個水星同埋火星嘅，咁啊就最近嘅國際形勢啦，咁基本上咧伊朗啊、伊朗以色列啊嗰頭啊，再加埋美國咧，咁啊大家都喺中東開緊大片㗎啦已經，咁啊所以咧再加埋呢個火星咧係同呢個原本喺呢個世俗占星度咧係同戰爭有關係嘅，咁啊而咧我哋現今呢個世界嘅戰爭咧好多時候係有透過高科技啊個技術去進行嘅，咁啊亦都同水星有關，2粒星都同時擺入呢個代表住戰爭嘅白羊座裏面咧，咁就係相當之火藥味就更加會升多幾層啦。係呢個世俗嘅盤上面嘅火藥味啊，就升多會繼續升溫嘅，我相信。咁就我個少少嘅預測啦，咁我就估計咧，就假設呢個伊朗嘅衝突嘅局勢一路持續到去4月都未曾有任何和談啊，未曾有任何人要投降啊跡象嘅時候咧，咁喺呢個4月嘅中旬打後咧，就應該會係再有一次比較強烈嘅攻勢嘅，咁全世界都會呆咗望就我估你唔到會打成咁咁嘅樣啦，咁呢個就大家我都唔知係咪要用拭目以待嚟到講啦，咁但係就大家要注意一下啦。咁阿 Ashley 你覺得點啊？我覺得又係超級重火係咪啊？仲重你唔會去旅行㗎啦，係咪 Ashley 係咪啊？係啊，小心我啲。唔會啊，唔好但係我因為我都好重白羊座，我係諗緊我究竟即係我自己冇 plan 啦喺4月，但係我唔知有啲咩燒到我咧。唔好咁衝動啊，係咪啊？叫你哇，唔拉住我唔該，同埋水星雙魚係咪？衝動式消費，衝動式消費費同埋衝動式要做決定，一陣間搞錯晒啲嘢。係啊，即係哇，即係我要好驚我而家。不過可能衝動做啲開創性嘅嘢咯，係嘛？即係搞啲喂，但係啲占星嘢咯。呢一個新月咧，天王星係喺29度嘅金牛座，其實佢好快4月尾就會去雙子座啊嘛。咁其實即係天王星都已經係 VOC 噶啦，即係咁講，即係其實所有突發嘅情況要發生都應該會發生晒噶啦，我相信係咁樣，因為去到金牛座之後就會入雙子座，咁好多嘢咧都未必係再係同呢啲好具體啊，或者世俗啊，或者係點講啊物質性嘅嘢有關，可能之後去到雙子座咧，我哋真係要同 AI 嗰戰爭啊，會唔會去到 AI 嗰個層面咧？你哋兩位覺得？
其實而家都好難避已經免，爭嗯在你去到乜嘢時候將呢一啲大量運用嘅 AI 嘅戰爭機器咧擺上去嘅。其實係啊，因為聽講過話就烏克蘭咧之前即係你早期嘅時候咧都係用無人機嘅，但係嗰陣時無人機係用人手操控噶嘛。咁但係就咧後來就去到23年左右啦，跟住以色列咧就咧同哈馬斯打大交啦，嗰度打大交嗰度咧，其實以色列已經係開始用緊 AI 去到 mark 啲據點啊嗰啲嚟到打噶啦。跟住嗱嚟緊咧，我覺得咧呢個天王星再入埋呢個雙子座咧，就只會係呢個點講？呢個時代嘅速度咧，已經係我哋未必追得上嘅嘢嚟噶啦，已經。因為總歸喺呢個當呢個天王星仲喺金牛座嘅時候咧，我哋仲會感受得到有啲慢吞吞嘅感覺啊。但係呢個去到雙子座，所有嘢就 speed up 噶啦，加速噶，加到超光速噶啦。我覺得就嚟緊睇下點啦。我想問下你哋點睇咧？之前天王星入金牛座嗰陣時候咧，嗰啲虛擬貨幣係興起噶嘛，即係俾係啊，人炒得好犀利噶嘛。其實如果佢係啊。轉咗做雙子座咧，即係天王星入雙子座，你覺得佢嗰個覆蓋，即係嗰個叫做全會唔會繼續好咧？即係會其實我個人炒得就覺得，起咧？應該咁講。我個人就覺得 Bitcoin 啊呢啲，如果你係好大嗰啲虛擬貨幣，已經有翻咁上下投資者即係擺咗錢落去嗰啲咧，嗰啲就應該死唔去嘅。但係你嗰啲嗯，之前啊 Bitcoin 一出之後咧，又有一大堆咩狗幣啊，唔知咩奇怪幣出嚟噶嘛，NFT 啊，係 哇！呢個 NFT，有 NFT 一日唔呢個真係知去咗邊度慘啊，啊！真係去到零啊，差唔多冇嗱 NFT 晒又真係價值。好。NFT 又真係好鬼天王金牛喎，因為又同藝術品有關係啊嘛，個感覺又嗯，真係好接近喎成件事。咁但係嗱，我又覺得嗱，如果你已經有翻咁上下嘅即係投資嘅 pool 大嗰個投資嗰個咩投資個池有翻咁上下大嗰啲咧，就死唔去嘅。但係嗰啲細嘅加密貨幣更加唔使諗啦，其實已經半死狀態嘅啦。你唔使期望佢翻上去啊，反而就我自己個人咧，我就會嚟緊，我就係壓住 IT 嗰類嘢嘅。咁啊，所以我就我暫時手頭啊，即係我利益申報先啦。我自己手頭上面啲股票咧，大部分都係投資翻啲 IT 嘢噶啦。基本上其他咩房地產應該全部唔掂，因為我就覺得感覺上面嚟緊下一個咧爆金幣嘅地方咧，就係同 IT 啊嗰類咁嘅科技啊，咩 AI 嗰啲有嗯，關嘅。嗯，嗯當然好係。廢話嘅，好多人都咁講，廢話嘅，就有啲廢話，所以我都覺得自己有啲廢話，唔好意思。 ，OK。好，咁啊，跟住咧就4月20號咧就太陽入金牛座啦，咁啊啱啱先春分咁樣，跟住哇，咁而家啊講太陽入金牛座，即係我真係覺得永遠都捉唔住佢哋啲尾巴咁樣啦。咁啊金牛座咁啊成件事就好似冇咁火，即係白羊啦，因為頭先話講緊呢一個新月就已經有6粒星喺白羊座，咁啊個太陽去翻金牛嘅話，就可能會有少少慢下流嘅感覺啦。4月20號噶嘛。咁啊之後咧一齊講啦，呢個4月24號同埋4月26號咧，金星同天王星就先後進入雙子座。咁啊，阿天王星今次就正式進入雙子座啦，之後佢應該唔會再翻去金牛座噶啦。咁成件事就係好快啊個感覺，因為天王星就係一啲好突然啊，轉數好快啊，或者係預計唔到嘅一個行星係咪？咁啊，雙子座亦都係一啲好靈活啊、變動性啊，或者係啲知識性嘅嘢一啲嘢咁樣。哇！呢個我覺得交俾你兩位講，因為天王星入雙子座嘅，其實好多嘢真係會快到我哋應接不暇。因為即係其實我哋回顧翻 AI 嘅轉變，由2024年尾去到今日，已經係一個好唔同嘅一個即係係啦發展啦咁樣，即係已經去到係好行得好快咁樣啦，已經係要即係互相去就嚟即係喺 AI 嘅層面上都有佢嘅戰爭咁樣。咁Scorpio 講先啦，你會覺得天王星入雙子座會為大家帶嚟啲咩嘅影響咧？咁啊，我接續翻頭先所講嘅 topic 啦吓，咁嗯我每次講親咧爆金幣嘅，大家都好開心，大家都追住嚟聽。好啦，嗱，咁講翻啦，點解我會即係我會認為咧，即係 IT 啊方面咧，我會即係擺重注喺度咧。嗱，首先咧，純粹講翻4月先啦，我唔講咁遠啦。4月尾咧，咁就首先金星入咗雙子座，
緊隨後就係天王星入雙子座嘅。咁金星咧就係講緊一個大家都認為有價值嘅嘢，甚至乎大家會沉迷同埋沉溺嘅一樣嘢嚟嘅。咁就咧，而天王星咧咁亦都係講緊一個突發啊，或者突飛猛進嘅一個節奏嚟嘅。咁就雙子座咧，咁好明顯同呢個資訊科技啊嗰啲咁嘅溝通嘅嘢有關係㗎啦。兩樣嘢溝，即係呢三個因素溝埋咧，咁我就覺得喺呢個即係嚟緊呢個我哋嘅社會咧，對於呢個即係 AI 啊等等個依賴咧，係比起我哋之前咧更加強嘅。最近有個咩龍蝦之亂咧，唔係講緊阿某某個老婆龍蝦，講緊OpenClaw 呢個軟件咧，其實咧就係其實係一個。呢一隻軟件咧，其實就係一個 AI agent 嚟嘅，就同我哋家陣喺 ChatGPT 度懟啲嘢落去，同你傾偈嗰啲 AI 唔同，佢就係要佢安裝咗喺你嘅電腦度，由呢一隻龍蝦咧幫你手咧係整理晒咧你個電腦裏面咧所有嘅工作，甚至乎你話即係你要佢排定咗某啲工作咧，佢咧就咧已經自動幫你喺電腦度進行，咁所以咧呢隻龍蝦咧係會。好似成為咗你一個即係一個虛擬嘅助手嘛，一個伴侶咁款唔係嗰啲即係傾偈同佢拍拖嘅伴侶啦，總之係一個你嗰個工作上面嘅伙伴啊。呢個 OpenClaw 呢單嘢咧，就喺上面啊大陸嗰度咧曾經有一個熱潮咧，咁大家咧就咧衝晒去就為咗即係免費安裝呢個軟件咧，就咧大排長龍咁嘅嘢。咁呢單嘢就俾人哋係笑佢咩龍蝦之亂啊咁嘢啊，而家仲喺度笑緊嘅。當然啦，我個人都冇去刻意去到研究呢個 AI agent 啦，因為始終我就比較重視翻自己嗰個資訊嗰個安全同保護嘅。你容許一個 AI agent 擺喺你個電腦度，幫你做晒所有嘢，能夠去到入晒你啲銀行戶口啊，入晒你所有嘢，去到幫你手排定要幾時交水電煤，幾時去到 send 啲咩 message 出去嘅時候咧，望上好科幻，但係我個人就唔夠膽去試，唔敢去玩嘅。咁但係咧，呢個天王星入咗雙子座之後咧，我就覺得呢一類似龍蝦呢款咁嘅嘢咧，就只會越嚟越多。到最後咧，分分鐘到最後我亦都會守唔住我陣線嘅啦，亦都會焗住去到安裝呢啲嘢去到幫，好似多一個 AI 嘅伴侶去到幫助自己咁嘅款啦。所以就我就會覺得嚟緊呢一樣技術咧，佢唔會係一個好短時間之內會幫你嘅投資爆金幣嘅一樣嘢，唔係呢啲，唔係好似之前咩炒 NFT 啊嗰啲咁嘅嘢咁，而係一種咧，佢慢慢會即係佢慢慢咧就會係喺嗰個市場上面將一啲咧廢廢地冇乜用嗰啲 AI 嘅公司就淘汰咗，咁剩低個汰弱留強，就剩低嗰一啲咧就會係再俾啲大公司食咗之後咧，跟住就慢慢再發展成為一啲咧，好似我哋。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冇咗呢個iPhone，冇咗呢個手機嘅係唔得嘅一樣咁嘅東西，我就隱隱約約感覺到個將來就會係咁嘅樣嘅。唔知 Ashley 點睇？我自己覺得咧，雙子座似係同信息同資訊有關啦。咁我會覺得喺入咗天王星入雙子座嗰啲時間，一定係打資訊戰啦。即係好似啱啱好似嗱，即係我唔知真定假啦。我睇到一個 Fred 講話，其實Donald Trump 係講話嗱，你伊朗點點點，如果唔係我哋就點點點咁樣啦。即係其實原來什麼消息人士只係原來 Donald Trump 係冇正式通過中間人去傾呢件事，係佢自己喺個傳媒度喺度放話咯。即係我自己就會覺得原來係大家就喺 social media 就喺度釋放新聞嘅感覺，或者係談判咯。我覺得係非常之天王星雙子座。咁佢本人都雙子座嚟嘅，係喎老人家，佢天王星老人家雙子座嚟回歸啊真嘅，佢老人家雙子座嚟噶嘛，我哋真係天都好王星回想知啊！天王星回歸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雙子嘅，就係原來你哋唔係坐，即係好似天秤座嘅話就會坐低大家OK，大家和諧平衡咁樣啦，或者係好似如果係土星嘅話就可能唔係，即係可能金牛座可能嗱你要啲乜嘢我俾啲乜嘢，即係好實際嘅嘢啦。而家係啲雙子座係打資訊戰咁樣嗱，我聲稱我有啲乜嘢㗎，你有啲乜嘢㗎咁樣，大家咧就好似捉到一啲嘅小信息咧，就開始無限擴張咁樣啦，或者係不停製造一啲混亂啊各樣嘢咯。所以我自己覺得大家可能要定落嚟咯。不過即係要定落嚟就係慢慢去觀察究竟一啲
資訊係真定假，真係唔好亂咁去衝咯。因為頭先我哋之前已經講咗啦，其實因為白羊座嘅能量好重啊。嗯如果你一啲資訊係好混亂或者係未知真偽嘅話咧，唔好咁快行動住咯，可能要再等一等時間先至繼續行動咯。雖然個火星能量好強，即係火星白羊座係好強，好有動力，好有勇氣，好唔怕死咁樣去做咗先，但係始終都要係冷靜少少先。係啊，到時我哋互相監測，大嗯家唔好太衝動。我驚我哋係嘭聲，哇！又要做呢樣，又要完成呢樣，係又要做嗰樣咁樣，跟住就錯晒，係係咯，冇錯冇錯，驚驚。都係嘅，都係要注意呢個位置，冇錯。咁啊，到時互大家小相監察，心衝動。冇錯。喂，咁啊，嗯差唔多啦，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沉重啊，成日覺得呢啲星象對我嚟講。咁就多謝兩位嘅分享啦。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講5月份嘅星象報道啦，好冇？好，嗯，我哋好啊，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拜拜。